Hello，今日係我揸的士嘅 Day 2。今次經過第一集，諗通咗好多，所以今次會認真少少，講多啲資訊俾大家聽。第一支旗今朝7:18左右入去大棠水蕉新村，嚟到呢個位行錯路，又要掉頭出返去。呢一次終於整好個 Uber， 即刻用嚟接一接單先啦。一路過去個 map 指住嘅地方，點知又行過咗龍，又要掉頭咯。返返去應該係呢個點啦。原來客人仲未到，唯有等陣咯。等啊等，等啊等，等啊等。呢支 Uber 嘅單呢，係一個預定價錢嘅訂單。等啊等，等啊等，卒之等到呢位客人上車，原來佢係去荃灣廣場，由原路返出去。哎呀，又行錯路，唔係好記得頭先點入嚟，唯有問下客人點出去咯。又係原路出返去大路呢度，讓一讓人哋過先。哇，好感恩啦！今朝早一朝早就有生意啦，咁啊真係要 freestyle 慶祝下。今日 Day 2嘛，即刻啊獎勵下大家啦！睇我 Day 2啊嘛，插個 Auto Tune 俾你聽下先，好冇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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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話好唔好？好唔好？地盤佬，地盤，的士佬，的士，的士，繼續去荃灣廣場，呢條路唔短又唔長，呢條斜路繼續上，一朝早好暢順啊，條路冇乜車，因為冇乜人返工嘅星期日嘅朝早。呢個朝早想唔想朝早？嘿呀！呢度已經係大欖隧道，跟住進入去個隧道口，我哋就冇得唞。前面有個 Tesla， 我哋而家等等，因為冇得超越佢，所以要超住佢，準備出隧道口，就要超越佢，爬佢個頭，出到嚟啊！點知兩個都係同一條路，搞到依家先可以超越到。跟住繼續左線行，唔好超速，因為有快相機。講返今日呢係6月28號啊，呢個早上冇啱啱個即係個 Auto Tune 唔知太耐冇用定點呢，開始有啲雜聲啊，但係冇啦，咁慢慢 tune 啦，因為真係時間無多啊！上一集都講過啦，即係啲片呢真係要盡快剪啊，因為呢 hard disk 冇位啊。咁咧，我依家就諗到呢，訂立我開呢個 channel， 即係拍呢啲片嘅目標啦，就係可以起碼睇下幾時可以換到個 hard disk 咯。咁啊，大家多多支持啦 ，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咁啊，
好，嚟到荃灣廣場，乘客落車啦。OK，再見呢位第一位乘客啦。今日呢一程車呢，呢一程車係 Uber 嘅預定價錢嘅單啦，咁係收咗142.3毫半嘅，咁咧係現金單嚟噶，即係我個人呢，就唔係好中意現金咯，即係我用得 Uber 就唔想煩啊，又要找錢咧，我數學好差啊，又要計數，唉唔理啦，咁啊嚟到第二單啦，第二單。葵青區嘅業成街去將軍澳工業村進昌街啊，咁啊又賣個關子先啦。呢位客人呢係會有一個小插曲啊，咁繼續睇落去啦。呢一區呢都係熟悉嘅區啊，都比較熟悉噶，因為以前都喺呢邊住過一排。呢邊嘅好多工業村啊，或者頭先業成街嗰邊呢，就有啲點講啊，即係工業又商業又住咁嘅地方啦。咁好，咁樣上嚟呢度高速公路啦。呢一張單呢都幾長啊，係一張咪標嘅 Uber 單啦，就 request 咗係85折嘅，乘客係要求85折嘅，咁都接啦，都第一次呢一個今日係第一次用 Uber，咁乜都接啦。本身呢我都唔係好同意85呢樣嘢嘅。但係通常呢85啊，感覺都係遠啲咯。即係如果我作為客人，我都會係去遠嘅時候，特別會撳85，想抵啲咯，咁貴咁樣。好啦，咁嚟到呢條新嘅東九龍繞道，東九龍睇下先，係中九龍繞道。油麻地段隧道啊，咁啊一出去會去到邊呢？就係睇下先嚇啊，同埋呢度呢，大家記得選定行車線啦。咁啊，因為四通八達，好多個口出啊。咁一出到嚟呢邊呢，就係 Emax MegaBox 呢邊啦，Emax 都拆咗啦，咁就。時日如飛啦，咁啊呢邊可以睇到維港嘅景色。咁啊諗翻起呢一個客人呢，我記得一樣嘢，就係呢：我上車，唔係佢上車呢，我同佢講早晨呢，佢又冇理我嘅，好記得噶。但係我都冇嘅，可能咁人人。心情唔同啦，每日每個時間唔同嘅心情，咁我又唔會怪佢嘅。咁出到嚟呢邊已經係將軍澳區㗎啦。今日呢都會喺將軍澳區都幾長時間啊！即係又仲要來回出咗去又返嚟啊！咁啊，大家拭目以待啦，繼續睇落去。都比較少嚟呢區嘅，呢邊邵氏影城啦。即係呢位客人去進昌街呢，我都唔知係我知道係工業村嗰頭啦，但係就唔知係乜嘢嘅企業啦。我會諗係咪 TVB 呢，或者？係咩呢？咁我記得呢，當日呢個冷氣有啲臭啊！我呢架車呢係比第一架車第一日揸呢，我係嗰架車係覺得好新淨、好舒服噶。咁講埋先，嚟到呢度香港科技探索就係呢位客人嘅目的地啦。咁客人就。俾錢嘅時候呢，我話好似係要俾現金喎，咁樣
咁啊，佢又話唔係喎，好似撳咗信用卡嘅喎咁樣。卒之咧，佢都俾咗現金我啦。但係咧，我係發現的確佢係撳咗信用卡嘅。咁咧，我就去翻同 Uber 嗰邊講啦。咁啊，解決翻呢個問題，退翻錢俾佢。好啦，咁啊嚟到下一單，晉財街 TVB 電視廣播城去紅磡德安街嘅 Tides 嗰個船嗰度嗰個一個表演場地，等啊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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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咁啊，其實都等咗一段長時間咯。我話第一日 Day One 揸嗰架車呢係幾舒服幾新淨，但係呢 Day Two 呢架車呢，我一上車已經有陣好似有陣狗味啊！唉，我都搞到唔係咁爽，但係冇計啦。同埋乘客又冇講嘅，咁啊，卒之我又發現呢，我好似個冷氣呢。冇撳嗰個循環送風嗰個嘢，咁可能吸咗出邊啲味出，即係入去架車廂度。OK，咁呢兩位客人，一男一女嘅客人呢，佢哋都係拍攝嘅團隊咯。即係兩位上咗車之後呢，嗰位男子又落車又話漏咗嘢，咁要翻去攞。咁冇計，等一等咯。但係我都同個女士話唔好意思啦，咁我唔好介意，我要起錶先啊，咁樣。咁我都起錶啦，開始計時啦，咁樣。咁啱呢，佢哋當日呢去呢個 Tides 嗰度表演場地呢，我前一日先去完喎。我就問佢哋今日拍咩啊？咁樣。咁佢哋噏咗個名呢，就話係中年好聲音嘅歌手喺嗰度開演唱會，所以要拍啲花絮咯。嗰個名，佢哋嗰個名呢，佢講完我都真係唔知咩嚟啊！唔知4個字嘅，咁啊，哇！真係唔知咩嚟。但係冇啊，我同佢講，我琴日先去完喎，去睇24尾喎，咁樣。咁佢話，咁一定好聽啲啦。咁樣，跟住哈咁咯。好，呢度啊，不如又嚟個 freestyle 環節先啦。耶！哇，今日都未開聲啦，真係，但係真係趕住啊，都要。即係一剔過就一剔過，其實真係有時人生就係得返一剔過，我哋唔可以停，唔可以返轉頭，只能繼續向前，唔可以淨係講錢，一齊向前，唔好諗乜嘢俾唔俾面，其實面係人哋俾定係假係自己丟，其實唔好俾人睇小，最緊要自己可以繼續，唔好太囂，繼續向前，繼續 keep forward， 一定要 keep forward， 唔好向後，唔好掉頭走，繼續好似揸的士一直向前，繼續向目的地進發，我哋唔可以停，我哋唔可以停，唔可以俾人打擊，唔可以俾任何挫敗嘅事去令到你停低、停步、停落嚟，咁就停落嚟就好難再行，所以要繼續 keep 住去，仲有個目標俾你 keep 住去追，依家就去前往紅磡德安街，依家已經去到紅磡一帶，轉多幾個彎就到嗰架船，嗰架郵輪，嗰度有新城廣播，仲有一個演出嘅場地，就係做咗個24尾24 Herbs shout out 24 Herbs， 我話24，你話 Herbs，24 Herbs，24 Herbs， 好似打 C 咁。OK， 跟住呢，講返呢度，佢已經達到啦，個目的地已經達到，跟住我
就喺 Uber 輸入翻呢個咪標的士嘅咪標上面嘅數字，咁就會計翻嗰個車資啦。點知啊，我就冇輸入到佢有啲行李嘅費用，搞到我出咗張單啦，佢要攞單嘅，咁我印咗張單，但係嗰張單其實冇收到行李，但係我喺個 Uber 嗰度呢，又撳咗佢嘅行李費啦。總之我要即刻編翻張啱嘅單衝出去俾翻佢咯。但係呢，最後仲係好似爭幾蚊啦，因為我記錯咗行李係每件6蚊嘅，但係我撳附加費嘅時候撳咗每件5蚊咋。咁冇嘅錢呢，我又真係收足，但係呢，佢拎住嗰張單呢，係少咗幾蚊噶。所以呢位乘客呢，如果你需要一張正確嘅單呢，我已經準備好啦，已經 keep 住咗。請你睇到呢條片呢，請你聯絡我，我會 send 翻一張正確嘅單俾你噶。唔好意思，多謝合作，感謝你嘅體諒 ，Thank you。好，跟住下一張單呢，隨即就收到一個 Uber 嘅單啦，亦都係一個咪標訂單啦，係九龍城區呢度愛景街去尖沙咀 K11 妙思啊。咁我駛咗入嚟啦，諗住等一等啊，客人落嚟啦，咁樣。跟住佢話見我唔到喎。原來佢唔係喺入邊，佢喺出邊啊。OK， 出返嚟口呢，即係呢個路口呢，即刻上車啊！去 K11 妙思啊！咁客人呢都講清楚話係新嗰個 K11咁樣，咁都幾清晰嘅，知嘅。原來係好近㗎咋，但係我都唔知呢個地理位置，但係好彩啊！呢位客人啊，因為佢上車冇耐呢，即刻落起滂沱大雨，咁揀得好啊，係適合啊，最啱搭的士。咁冇幾耐呢，就到呢度 K11 妙思啊！我經過幾日嘅揸的士呢，我係發現落雨呢，你以為會多啲客人啦？我想講係，即係天氣炎熱、好曬好熱嗰啲時候，更多客人啦。咁我都換個角度諗，即係我代入翻啊，我都係啦，即係落雨就唔出街啦，盡量都。但係反而好熱呢，好曬呢，真係唔想再喺條街度行，咁call 的士咯，咁樣。好啦，跟住嚟到去到呢個位呢，係接咗一單呢，係一個九龍站商住區，即係喺上邊嗰啲圓方嗰啲住宅嗰啲位啦。但係我真係冇辦法揾極，我都揾唔到方法係上去嗰度。其實就喺我頭殼頂上邊噶啦，嗰位客人嘅位置。但係我真係睇翻呢集呢都好嘅，咁睇翻呢啲片呢，我都要 recall 翻啦，即係唔係或者我錄完呢個 VO 呢，我就要睇下點樣可以上去咯，即係好迂迴啊！其實我見到有路噶啦，但係呢，我係嗰度雙白線，我 cut 唔到上去咯。咁可以睇落去，睇下嗰個位，大家會知道，我會指出嗰個位。咁呢度一路喺度兜圈兜極，我都揾唔到。其實就係啱啱右邊就係一個，好啦，呢度啦，呢度 U turn 翻。其實只要上去嗰條斜路呢，就可以去到嘅。但係你見到啦，嗰啲係影線啊，地下嗰啲我係唔可以跨越噶，就係咁。客人話到未啊？如果你唔識路就咁，你取消啦，咁樣冇計啦，真係取消。咁轉入嚟西九文化區呢邊睇下有冇客人啦。
跟住又睇下的士站啊，咁啊要 U turn 下，咁啊最終呢，就諗住入去嗰個有蓋嘅地方啦。始終落緊雨，咁露天嘅地方冇客就係好正常啦。咁樣一入到嚟呢，諗住等的士站，點知已經有位客人係等緊車噶啦。呢位客人去大角咀 Lime Stardom 誠品聲譽啊，咁啊隨即就出發啦。我都呢位客人呢，抱住隻狗仔噶，隻狗仔喺度好 Q 噶喎，因為佢全程都冇出個聲，又冇吠又冇聲，好乖好定咁樣咯。同客人即係佢個主人都係一樣，都係幾靜啦，都幾舒服啊個程的士。因為咁大雨啦，因為再大雨咗好多啦，咁啊抱住隻狗都唔可以，即係呢啲落狗屎嘅情況都唔好揼雨啦。即係隻狗濕咗呢，好難乾噶嘛，咁多毛。好啊，咁啊上嚟呢邊嘅高速公路啦，雨勢係繼續更加大嘅。咁啊，同大家講下呢，我係曾經住過右邊嗰啲樓噶，係啊，大角咀呢邊好駛入嚟啊，咁啊唔使揼雨啊嘛，落車到好 ，thank you 呢位乘客同埋呢隻狗仔，thank you。好啦，跟住呢，啱啱呢個係一個遞手嘅手仔嘅單啦，跟住嚟到呢度呢，又收到一個 Uber 嘅單咯，就喺行前幾步已經可以喺度等客啦。咁啊，我都好想盡量使埋啲去令客人唔使揼雨就上到車啦，但係冇辦法啦，即係旁邊已經泊晒車呢。呢個位已經係最近啦，可以上客嘅地點。好啦，已經上咗車咯，客人幾快速。佢呢係去尖沙咀廣東道，即係海港城嗰度啊。咁一個海港只有一個海港城啦。咁啊，唔知呢位客人開唔開心啦？即係開心買鞋，唔開心都買鞋。咁啊，海港城，我都曾經喺海港城度返過工喎，喺海運大廈定係港威呢？定係咩呢？總之係最盡頭啊！咁有一間 Gig Sport 啦，即係遊輪落船嗰度啊。咁啊有間 Gig Sport 呢，係我應該係人生中第一或者第二份係暑期工嚟嘅 part time 咁樣，就喺嗰度賣啲泳鏡啊、泳褲啊、泳帽啊咁樣。哇！都好多年前啦，真係好啊！仲記得呢嗰陣呢，俾啲同事啊、啲上司叫我笑下咯，即係話我木口木面咁樣。咁好啦，客人呢度落車，其實呢度唔係咁適合落車，呢度有黃格㗎。唔緊要咯，咁啊佢突然間話好急要落車，呢個位啊，呢個位，呢個位，咁啊落咯。佢呢同我講話去 L2 喎，咁我唔係好知咩 L2，L2 唔通2樓？但係咁我使喎去2樓俾佢落啊。好啦，咁啊呢邊呢，跟住接咗一單係一個街客嚟嘅，咁啊佢係前往美孚嘅消防局，係啦，可以講返啦。頭先喺
大角咀去廣東道海港城嗰單呢，都係45.5毫1啦，係一個預定價錢嘅 Uber 單。咁依家做緊呢個係一個手仔啦，係去美孚嘅消防局。咁啱呢，其實我今日呢係需要去返公司攞啲嘢啊。咁公司就喺長沙灣廣場啦。咁好 fit 啊！呢個可能就係一個好好嘅 timing，我去上公司攞返一啲嘢咯。咁啊，前邊依頭呢都有一個加氣站㗎，所以係都幾多的士喺附近可以見到。咁啊，依度轉右已經係呢個消防局㗎啦。多謝呢位客人，唔記得幾錢啊 check check 或者寫翻出嚟。哇，其實做呢啲片呢都幾多步驟，幾多嘢煩咯。我都真係好 respect 所有我中意睇嗰啲的士片嗰啲 content creator respect。好啦，跟住呢，諗住過嚟長沙灣廣場，諗住好唔好喺停車即係的士站停一停，上去攞啲嘢呢？點知啊，見到有客喺度遞手，我又忍唔住啊，咁做埋先啦。呢位客人呢，係去深水埗㗎咋，好近㗎咋，好似跳標即係冇跳標啊。咁啊，做埋呢單先至返公司拎嘢咯。咁啊，過嚟深水埗區都下一單係咩呢？唔記得啦，不如 freestyle 住講咯。OK， 有啲口乾，飲啖水先。我記得啦，就係我真係返去公司嗰度攞嘢。呢條路上去停車場呢，其實都好易瀨嘢，因為都好窄啦，佢係一路轉上去，都有啲驚險啊，但係都解決到嘅。返嚟長沙灣廣場，咁啊揾個位拍低先啦，同埋呢都買咗啲嘢食嘅，跟住之後呢，會有一個故事嘅發生，就係幾個鐘，唔係一個鐘，唔係冇一個鐘啦。咁啊喺架車度食緊個鹽水雞啦。跟住呢電話打嚟啦。哎呀屌，錯撚晒啲時間時序添。其實呢頭先呢喺 TVB 兩位客人上車嘅時候呢，佢哋話：咦，司機有人漏咗嘢啊！跟住。原來啊，頭先去香港科技探索HKTV 嗰度嗰位客人啦，漏咗啲嘢喺架車度，係一個智能手錶，但係佢又冇錶帶嘅喎，可能係一個智能陀錶咯。咁佢留低咗佢嘅財物喺架車度，我都心諗：哎呀，點會發生喺我身上㗎？只係第二日就有人留低嘢。咁啊，唯有開車繼續車當時嗰位乘客由 TVB 去紅磡，跟住到依家食飯先至收到個電話，就係嗰個 HKTV 嘅客人。咁就佢話可唔可以去車返俾佢？咁樣咧，我就不如我就起標咁樣車過嚟。咁啊，佢都話 OK 嘅。我想問下大家覺得應該係點？好多人已經覺得漏嘢喺的士就要俾錢，就要俾5嚿水去益下個司機，咁你先攞得返嗰個財物。但係我就覺得其實依家都好合理啊！佢只要我喺邊度，我就起標就去佢嗰度，咁啊將啲財物俾翻佢，擺喺佢手上，咁啊大家都好公平啊！其實咁樣係最好嘅方法啊，但係可能即係個習俗咯，即係習慣就變咗習俗呢。
大家都覺得有啲的士司機好似會挾持住你個財物啊，要你俾錢啊先至俾翻你啊。如果唔係，我攞去警署啊，你自己攞啦。咁嗰啲呢，咁我覺得都幾好啊。哇，呢單都幾長啊，由荔枝角去將軍澳。咁啊，我起咗個標，一路嘟嘟嘟。以前啊，聽到即係以前未做的士司機嘅時候，聽到個的士個咪標喺度響呢，每一下都，因為咧每一下都係要俾錢，但係依家唔同啦，每一下都係收錢。咁我又行返呢條路，又要去前往將軍澳。咁啊，同呢位乘客嘅電話溝通都好直接咯，即係我都係等佢 offer 佢想點咯。我有話不如我順豐俾你啦，咁樣順豐可以到付噶嘛，同埋我又覺得唔似咁急咯，因為佢嗰隻錶呢又冇錶帶啊，咁就咁得粒嘢咁樣，估唔到佢就係咁急要啦，咁我即刻開車去俾佢，咁啊又落起大雨，係好似呢段時間係當日最大雨嘅時候。大家都講下咯，你哋留言話俾我聽啦。你哋有冇試過喺的士度留低嘢啊？或者如果你係一位的士司機嘅話，你有冇一次好奇妙嘅乘客留低嘢嘅一個經歷呢？咁啊，不妨喺留言區嗰度話俾我知啊！咁啱呢，喺呢一個事件發生前一個禮拜呢，我就好唔好彩咁樣呢，就我搭的士漏低咗嘢啊！咁當時又係去長沙灣廣場呢，落車啦，點知跌一跌呢，我跌咗一邊耳機喺架的士入邊啊！我都行咗幾步先發現。咁我就同司機聯絡啦，好彩都係 Uber，即係 Uber 就有呢樣好咯，即係你真係可以聯絡到個司機。咁啊，佢就話差唔多要交更啊，又話點啦，咁都佢話聽日得唔得啊？咁樣嗰啲啦。啊，傾傾下呢，佢又話你依家得唔得？佢問我。佢特登兜翻嚟俾我，我話俾錢佢啊，佢都話唔收啊！我真係好多謝呢位司機啦，佢同埋我搭佢嘅時候呢，佢係播緊林憶蓮啊，係好有 taste 啊！呢位司機果然聽好歌嘅人呢，個人都唔衰得去邊。咁啊，啱啱喺嗰個橋底呢，係接載咗一位母親同埋一位小朋友啊，咁喺言談之間係聽到佢哋嘅應該係啱啱面試完咯。咁啊，呢一日呢都車咗幾多個都係小朋友咯，好似係一個面試嘅高峰期啊，即係可能係見小學見，即係去面試去 in 啲小學咯。咁啊，呢張單都算係將軍澳區內運嘅單咯。咁啊，時間呢，呢個位呢已經去到晏晝1點半左右啦，1點半。咁啊，過到嚟將軍澳，即係呢，車一個財物俾翻嗰位乘客之後呢，都接咗幾張將軍澳都有單嘅，唔知點解將軍澳好似好多人搭的士喎，唔知係咪咁樣嘅呢？咁啊，
好，依個迴旋處第一個出口駛出。好啦，跟住有個位呢，我應該遲咗轉啊。咁都同客人講聲唔好意思啊，但係都唔係爭好遠嘅。唔熟路就係咁啊，冇辦法，真係。咁啊，客人係去 MCP One 嗰度啊，呢個就係 MCP 中文係咩咧？唔緊要啦。咁啊，特登喺呢個橋底嗰度俾乘客落車啦。乘客都唔知啊，即係佢仲話啊，好細雨咋，唔使開遮啊咁樣啦，同個女講。但係唔係啊，你望下上邊先啦，我特登揀個靚位停俾你落噶嘛。咁啊，冇幾耐呢，又接到多一單呢，係將軍澳運動場，係去返將軍澳寶林南路嘅，係一個喺山上面噶，冇記錯嘅話。咁我過嚟呢邊啊，又過咗龍，原來係呢度入。咁啊，客人已經出咗嚟喺路口呢邊等上車噶啦。好，出發。咁啊，將軍澳呢個地方呢，啊，講起以前讀書呢，其實我都喺將軍澳區讀書嘅。講緊係大專嘅時候啦，我係讀 Hong Kong Design Institute 嘅，即係香港知專設計學院啦。簡單啲嚟講就係 I 大啦。好啦，咁一路向山上進發啦。其實平時喺平地呢，都覺得呢架車幾好，都算幾爽啊！我自己揸落覺得幾爽嘅，即係嗰個反應啊、加速啊都唔錯。但係呢，上車呢真係乏力啊！好，咁啊，轉過嚟呢度就係落下嘅地方啦。但係就前面嘅車頂住咗，咁本身佢叫我駛入去，但係就冇啦。喺路口門口就俾佢落咗，跟住呢，去個洗手間先。哇！呢啲臨時洗手間可免則免啦，都唔想去啊。但係臨時臨急都要去呢啲臨時洗手間。哇！勁多蟲飛嚟飛去。OK，跟住呢度呢係康盛花園。康盛花園落返去寶林站噶。咁啊，呢位啊都係一位小朋友嚟嘅。咁佢嘅家人呢，就陪佢落嚟啦。啊，家人好緊張咁樣，佢就啊，小心啲啦，記得點點點啊，點點點啊。嗰個小朋友係冇反應。其實個小朋友都唔少噶啦，佢呢孭住個小提琴，應該去學小提琴啦，上堂咁樣。但係真係一啲反應都冇，佢係有啲 feel 到佢嫌煩啊。咁我都覺得嗰位家長呢係比較太緊張啊。咁啊，真係搭的士就係見盡呢啲人生百態。我係咯，家長嘅即係有個 terms 咧，話直升機家長啦，或者怪獸家長啦，即係可能過分溺愛、過分緊張呢，都會令小朋友其實嫌煩咯，同埋其實好想獨立，但係家人就會阻礙到佢獨立嘅一個成長咯。咁啊，呢位小朋友呢，好酷咯，即係我同佢講拜拜，佢都冇乜反應。我諗佢都經歷咗好多啦，即係佢冇乜心情。跟住呢，兜個圈呢，又嚟呢度同一個地點
就上客啦。呢位仁兄呢，就長啦，呢個路程，佢去灣仔啊，港灣道，即係會展。咁啊，路程都好遙遠啊。咁啊，冇啊。其實呢，諗緊都可能 freestyle 下啦。但係啊，其實我真係想同大家講咧，我每一個 freestyle 呢，都係令我賺錢嘅機會減少咗，因為呢啲 beat 呢係有版權噶嘛。我一播嗰啲 beat 呢，其實呢條片呢就冇錢賺噶啦。雖然依家只係第二條片啦，我都冇錢賺噶啦，係的確即係未夠幾多個 subscribe 啦，又未夠幾多個播放次數呢，其實都冇得賺㗎。但係呢，唔包保我日後啊可能會可以開通到賺錢㗎嘛。但係到時由於呢啲片呢，有啲有版權嘅 beat 呢，我就冇得賺咯。唉，咁啊，但係見你哋依家睇緊呢條片呢，我 day 2你就喺度睇啦，即係都識於微時啦。咁啊，都益下大家啦，好冇？可能下集就唔 freestyle 噶啦，又或者整啲即係自己整啲 beat 啊，或者咧揾啲真係要買啲 beat 先可以 freestyle 下。唉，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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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咁啊，繼續嚟啦！依家繼續向前駛啊！前面有架白色，然後架後邊有架黑色，繼續前往去目的地，係漫無目的地，唔係漫無目的地啊！因為的士係一定係有個目的地，就係乘客提供嘅目的地，我就要去到就係我嘅目的。雖然我依家唔係綠的，但係我哋都一定要識路，咁先可以去得到。已經嚟到附近嘅位置，差唔多到乘客要去嘅會展啊，會議展覽中心。因為對面係入唔到去，咁啊停喺對面俾佢落車，咁啊佢都知道，咁就落車。然後跟住就係一啲港島嘅單啦，港島啊，嚟到港島，個個的士佬都話嚟到港島啊特別多單啦，咁啊的確係，轉個頭已經有一單啊，係咁啊，又係呢個港灣道嘅一間酒店，佢就要去到 Queen's Road East 皇后大道東啊。皇后大道東啊，講返頭先係寶林去港灣道會展係130蚊嘅 Uber 預定價錢嘅訂單，依家呢一單呢，已經係我呢一日嘅最後一個 Uber 單咯，係港灣道去皇后大道東，嚟到呢度。等一等燈先，等一等燈，燈，轉咗好多師兄，好多行家喺度，又嚟到有電車嘅路，又嚟到唔知係咪可以行嘅路，因為比較少嚟港島。Yo 啊！跟住呢邊啊，就係修頓啦，係嘛？好，埋嚟入嚟呢個，穿過呢個小窄路啦，咁啊，去到合和附近呢啲位啊。落客同時呢，就有一家大細呢，就上咗車啊。咁啊，佢哋去嘅目的地呢，有2點嘅，咁啊，但係我因為係
街客啦，我真係唔記得去邊啦，陣間畫面大家就知噶啦。咁去兩個目的地，係啦，咁呢邊有啲教堂啊，社區日間醫療中心啊。呢條片仲有幾耐啊？哇，都仲有幾分鐘啦，差唔多噶啦。我真係想 shout out 嗰啲 content creator 的士嗰啲片嗰啲仁兄啦。哇，咁長點講啊？但我都好想問下，唔知佢哋係用幾多倍速咯？我知佢哋係將一更呢去縮到一個鐘內。哇！如果佢真係揸足12個鐘一更，縮到一個鐘，哇！咁佢係咪12倍速呢？真係，喂！但係我依家4倍速啫喎，唔怪得咁好啊！咁嚟到洛克道呢度，咁阿媽咪同兩個仔仔呢就落咗車啦，咁得返阿爸爸啦，爸爸係外籍人士嚟嘅，咁佢應該返屋企先啊。咁個 exact 嘅地點我又唔記得啦，陣間睇落去就開估噶啦，都係港島區嘅。咁好難噶啦，唔知有咩好講噶啦。咁我講下上條片啲留言先，非常好呢個 idea 係咪啊？上條片喺我依家錄 VO 嘅呢個 moment 啊，上條片係有834個觀看次數，而有10個留言噶。咁嗰10個留言之中呢，有5個留言係我回覆嘅留言啦，即係我嘅回覆咯。所以呢，係有5個留言嘅。首先啦，回覆 HK Traffic Daily， 佢呢個 channel 呢，香港交通日常，佢就留言問師兄係唔係石柱剪？咁石柱剪，我以為咩住石澳定咩住石梨咁樣啦。石柱剪，咁我都覆咗佢噶啦，我冇石好耐啦。好，跟住第二位 Benny 9249啊，佢問師兄用邊個導航？咁我係用 Waze 嘅 WAZE。我覺得呢係好好睇又好好用咯。喂，咁講翻呢個畫面先。咁其實最後一程已經做完啦，跟住嚟到呢個位啦。哇！我遭遇一個跣胎嘅情況，爭啲瀨嘢，最後冇事。咁其實當時我前往緊上水粉嶺去接兩個 friend 出元朗啊，去食飯。多謝呢兩位 friend 啦 ，shout out Kenny Ho，shout out John Lam， 唔係 John Lennon 係 John Lam。好，咁繼續講下留言先啦。咁喺依家天平村接完 Kenny 之後呢，就去粉嶺接阿 John 咯。咁講翻留言啦，跟住 Aurora 唔係 Aurora，Out Raymond 8168。就留言話，我都準備開始租的士試下，好鼓勵啊！我話加油啊！我就想講啦，係咯，我暫時都係接 Uber 同埋客，即係街客啦，同埋好主要就係 Uber 有嗰啲新人獎金咯。咁其他 app 呢，飛的啊，仲有個 Dash 啊，我都有裝咯，都有睇下咯，有研究下，但係我就未接過單啦，咁我唔可以立亂評論啦。但係簡單啲嚟講，我想講就係，由於我唔係好熟路呢，做 Uber 係的確易搞啲咯，因為佢所有導航都係直接啲。咁你用其他 app 飛的咁樣啦，佢只會寫住個地點出嚟，咁你就要知道嗰個地點近唔近你啦，同埋你要即刻就已經 call 個客人話幾多分鐘到啦咁樣。所以我好鼓勵新人。最主要就係一定要裝 Uber，
咁我留言嗰度會有條 link 係我嘅，即係邀請 link 啦。用我條 link 呢，30日內完成30個行程就額外有1200蚊噶啦。咁啊，如果要 join 啊，快啲用我條 link 啦。我嗰陣都有用朋友條 link 嘅，咁第一程做咗第一程呢，我就收到100蚊獎金啦。做咗10程呢，就有200蚊獎金啦。咁呢，啱啱前2日呢，我就做夠30程啦。咁啊，等緊收埋個應該有900蚊啦。好啦，大家有咩想知都可以 DM 我，一齊研究，一齊進步。呢條片去到呢度，下一集再見啦，好冇？拜拜。